大家好，歡迎嚟到奇趣天地高課分。喺影片開始之前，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comment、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記得撳埋個啷啷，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影片啦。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又同大家咧去到睇一啲嘅死活問題啦。咁咧今次咧會講咧3條嘅死活啦。並且喺呢個基礎之上咧，可能稍微延伸少少咁樣啦。我哋呢度嘅呢3條題目咧，其實咧都係好相似嘅題目嚟嘅。即係每條題目咧，其實都係相差咗一隻棋子嘅啫。大家咧可以先去到睇一睇我哋而家第一條題目咧見到嘅呢個嘅情況啦。大家可以諗一諗呢個棋黑先嘅話，點樣去到殺白棋啦。A few moments later， 好，相信大家都已經諗好咗啦。我哋先嚟睇一睇個錯誤嘅答案啦。首先咧，班一個咧破眼咧係唔得噶啦，呢個棋。白棋其實最簡單擋住咧就已經活咗啦。或者再擺得簡單啲，我做隻眼咧，呢個棋咧白棋就已經活咗啦。所以呢個棋咧，基本上咧你要殺嘅話咧，都係要從內部解決噶啦，呢個棋。比如點呢個咧就唔得嘅。點呢個嘅話咧，白棋都係定一個。呢個棋黑棋都係冇辦法殺死白棋嘅。咁所以基本上呢條題目咧，只此呢一手嘅啫。黑棋點喺呢個位置度。咁跟住落嚟咧，白棋咧呢個棋要小心。你如果行呢啲擴大眼位嘅話咧，係唔得嘅。黑棋嘅尖咧裏邊，比如話白棋再行啦，咁黑棋行裏邊咧就會變成一個聚殺啦。就算你再行呢度都冇用噶啦。OK， 你行呢度黑棋都係行呢度嘅啫。裏邊依然係一個聚殺嘅情況。咁所以咧呢個棋白棋要點辦咧？咁就係只此夾一手嘅啫。當白棋夾一步嘅時候，黑棋亦都只能夠打一個，跟住白棋再喺呢度行一步，咁就形成咗一個打劫殺嘅情況啦。你睇一個 OK 係啦。所以呢個棋咧局部嘅最佳應對咧就係一個打劫殺啦。呢個棋喺實戰裏邊咧，其實呢個棋形咧係即係周不時都會出現喺一個邊上嘅方裏邊啦，係咪啊？有時打入去人哋嘅地盤裏邊，有時候就會形成一個咁嘅情況。咁大家要知道呢個棋咧，黑棋咧係可以咧製造一個打劫殺咧去殺白棋嘅。好啦，咁跟住嚟啦，我哋變少少嘢咯。而家咧喺呢條題目嘅基礎上邊咧，加多一隻黑棋。好啦，咁呢個棋黑棋又殺唔殺到白棋咧？大家可以諗一諗先。A few moments later， 好，相信大家都已經諗好咗啦。跟住嚟咧，我哋又去睇一睇呢條題目嘅解答啦。首先啦，呢個棋呢度多一隻棋嘅時候咧，其實正確答案咧都係行翻喺呢個位置度嘅。咁但係咧喺繼續落去之前咧，我哋不妨睇一啲咧大家可能會行錯嘅棋先。第一個點喺呢度咧，都係有啲人會諗嘅地方嚟嘅。但係呢步棋咧係唔得嘅。呢步棋咧，如果你點嘅時候白棋行呢個，你一長咁，當然呢個棋裏邊咧，白棋就由於呢個地方嘅問題咧，你見到啦，白棋就死咗啦。咁但係呢個棋咧，你點喺度嘅時候咧，白棋咧佢係可以咧尖喺呢個位置度嘅。黑棋頂一個啦，係咪？只能夠咁白棋呢個時候咧做呢隻眼。咁你見到啦，你行呢度咧，我係食到你嘅呢個時候。咁如果你行呢度咧，我一打咁裏邊咧就有個象股牛啦。咁所以咧都係唔得嘅呢個棋黑棋。另外一個，如果白棋行呢度嘅話咧，黑棋呢個棋亦都要留意啦，就唔可以尖啊！你尖嘅話咧，又俾人哋活咗一半啦。咁你呢個棋咧要長一個呢度，咁裏邊咧就係聚殺嚟嘅。咁所以呢個棋要知道裏邊發生緊啲咩事情。呢個棋黑棋點咧，白棋一頂呢個咧，呢個棋白棋係活到嘅。好啦，仲有可唔可以點呢個咧？點呢個嘅話咧，其實就白棋就變咗可以靠喺度啦。呢個棋裏邊咧就變咗一個打劫殺啦。OK， 好啦，咁打劫殺嘅話咧，好明顯我就唔會擺隻棋喺度啦。先咁所以啦，呢個棋我哋睇睇正確嘅答案啦。正確答案點喺度？白棋呢個棋夾嘅時候咧，黑棋唔係行呢個，你行呢個就變咗打劫啦。咁你一條題目有兩個一樣嘅，即係行一樣嘅結果，但係唔同嘅行法，咁應該就唔合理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個棋咧，白棋夾嘅時候咧，黑棋要利用白棋氣緊嘅情況，可以咧係頂喺呢個位置度。咁而家咧，由於呢度咧，白棋咧係即係隨時俾人收過氣啊嘛，咁所以變咗白棋咧呢個棋咧就能夠行呢度啦。白棋只能夠係呢個地方。咁當白棋行呢個嘅時候咧，黑棋一班咧，我哋就可以利用到呢個地方咧，白棋咧氣緊嘅一個嘅情況啦。咁你見到啦，呢個棋白棋擋唔到啊，係咪啊？起晒咁所以白棋提黑棋帶去。
咁呢個棋白棋就死咗啦。所以咧喺多咗呢隻棋嘅情況下邊咧，黑棋咧就變咗咧可以咧係淨殺呢一個嘅白棋啦。好啦，咁喺呢個基礎上邊咧，可以大家諗下啦。如果呢個棋白棋多一隻棋喺度嘅時候，裏邊又係咩結果咧？又或者呢個棋如果少咗呢隻棋嘅時候，咁裏邊又係一個咩結果咧？係咪啊？咁大家可以咧去到諗一諗啦。好，跟住最尾啦，最尾呢個咧就係咁嘅樣。好啦，咁呢個棋黑棋又殺唔殺到白棋咧？大家可以諗一諗啦。A few moments later. 好咁相信大家咧又已經諗好咗啦。好啦，咁先俾結論啦。呢個棋咧，黑棋咧係殺唔到白棋嘅。咁大家要清楚啦。首先呢個棋呢度白棋已經冇斷頭啦嘛，呢個棋。咁黑棋點一個嘅時候咧，白棋咧呢個棋咧就最簡單咧就係繼續擴大眼位啦。咁黑棋呢個時候咧要殺白棋就只能夠尖一個。咁呢個時候咧白棋曲喺度一定要呢個係要點位嚟嘅。咁黑棋完一個。之後白棋咧再曲喺度，咁裏邊咧就係一個嘅雙活嚟嘅。所以咧呢個棋咧係冇辦法殺到白棋嘅，即係如果呢度係現實晒嘅話，就算咧呢度俾多隻黑棋你都係一樣嘅啫。你都係殺唔到嘅。你點白棋一樣係擋喺呢個位置度，你尖我就行呢度。OK 即係總之記住呢個棋啦。總之人哋點呢個棋咧你就行外邊呢個擴大眼位咧，呢個棋咧就已經咧係活咗噶啦。好咁我哋見到啦，呢三條題目咧非常之相似啊。咁但係咧單咗個斷頭啦，同埋氣緊咧，咁其實咧嗰個結果咧就會有所影響噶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圍棋嘅基本功啦。咁大家咧就要好好咧去到即係搞清楚啦。咁甚至要記住佢啦。好，咁我哋今日呢條影片咧就先講到呢度啦。大家如果中意條片嘅話咧，歡迎 like、subscribe、share。任何關於圍棋嘅問題咧都歡迎喺下邊留言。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